中意音樂嘅。咁其實去到某個位咧，嗰個詩歌咧好打動我。我都覺得神好奇妙嘅。佢喺呢個團隊入邊咧，有一個人咧，其實咧佢同我講咗一番説話。夏偉啊，我都聽到你甩咗，但係咧我喺前面唱歌咧，我感受到後面有一股好大嘅力量，成班人一齊衝過去。你唔使自己背負晒所有。啊，原來我第二個地方都揾到原來釋放嘅工作。呢個侍奉誕生話有時唔係一刻嗰刻嘅誕生，有時可能就係去點樣去為神去委身。呢一刻可能有 ups and down， 但係真係唔好放棄。我覺得係上帝去俾我感動，因為我聽到嗰刻係成個人突然間就好感動，唔知點解。其實你話好重要又唔係好重要，好特別嘅，但係又未去到特別到咁樣嘅。但係我嗰刻係真係有呢個感動，我覺得我將來真係有機會去用督鼓去教，同我將我識嘅嘢同人分。